馬國明日前突然開通新社交平台，原來是有嘢準備宣布啊！佢呢日上載咗一張馬同獨角獸嘅公仔相，留言話謝謝關心，仲 tag 咗 Roxanne 湯樂文，而 Roxanne 都同時上載咗一樣嘅相同留言 tag 翻馬明。6月12號下晝，馬明被影到喺 Roxanne 屋企約會，兩個人夜晚仲一齊行街，見到有記者，女方仲一度雙手合十，馬明就回應等有合適場合會再交代，估唔到佢兩個咁快就大方公布戀情啊！唔少圈中好友好似岑杏然、高海寧等都有送上祝福，陳敏之仲叫佢哋快啲結婚生仔，而李思華就讚有夫妻相，希望有情人終成眷屬。今日下晝馬明開工嘅時候，明顯春風滿面，林志之開腔確定 Roxanne 地位，對女友讚到上天，自爆已經見咗家長啦。馬明接受媒體訪問，大方承認 Roxanne 女友身份，話冇諗好長遠，其實之前都喺訪問講過，我哋都有共識。如果影到就讲啦，要自己讲又好奇怪，好似炒作咁。寻日影到冇谂咁多就承认咗啦。希望大家俾我哋一啲空间，等我哋嘅进展啦。Roxanne 亦系马明前女友黄心颖嘅闺蜜之一。对于马明同闺蜜 Roxanne 嘅新恋情，心颖喺早前回应话，祝福佢身体健康平安。佢私人嘅事留俾佢自己回应。经历咗安心事件，希望呢次马明可以收获真爱，得到幸福啊！